呢一隻就係最近非常之 hit 嘅一套韓國嘅電影《K-pop Demon Hunters》裏面嘅一首主題歌啦，叫《Golden》。作曲嘅咧，曾經都係喺韓國佢哋藝能界嗰度咧訓練咗10幾年，但係到最後冇出道，於是將佢放棄咗。佢之後係以一個幕後音樂人嘅身份作咗呢首歌，成為 Billboard No.1。大家聽到呢一個真實嘅故事，已經知道韓國嘅藝能界咧就出晒名，非常之艱辛，甚至有人話佢係韓國嘅監獄。唔講你唔知，我去過呢個韓國監獄㗎，真係㗎。呢一套就係我嘅韓劇，一切由呢首音樂開始。我大學作嘅，佢哋擺上網之後，唔知點解就咁睇一套普通嘅韓國嘅電影，居然呢隻歌出現咗喺裏面。喂，你冇問過我喎，我唔知㗎喎。咁於是即刻同佢，哇，好多嘅電郵啦，喂，啲版稅嗰度點算啊？大家一路交流。於是佢就話：好啦，我哋賠錢俾你啦。我就話唔使啦，我呢個大學生唔係要錢㗎，呢個年代，我哋要嘅係機會。一個可以喺韓國表演嘅機會，於是真係俾咗機票我 ，send 咗我去韓國，跟住咧就係幫一個綜合嘅節目咧，集合佢哋最頂尖嘅歌手啦，或者樂隊啦嘅一個演出，我就係負責彈鋼琴嗰個啦。不過一住2個月㗎。佢哋嘅彩排好密集，亦都係好長時間。2個月唔容易捱嘅，即係除咗彈琴之外，亦都有啲生活嘅上高嘅嘢，但係又唔係好多錢。於是我選擇咗去嗰啲公共籃球場嗰度，咁就去同其他啲人一齊打下波啊，打下友誼波就係咁樣啦。打下一路打嘅時候，又多咗啲咯，多咗啲乜嘢咧？喺球場側邊嘅觀眾，清一色都是女孩子。咁啊，一路打，於是就會 show off 自己嘅英姿啦，點樣射籃射得準啦，接受佢哋嘅歡呼。終於有一日，有一個女仔走咗埋嚟揾我，喺我哋完全語言溝通唔到底下，指手畫腳，領悟到佢話想請我食飯。哦，咁梗係好啦。於是我咪同佢一齊食飯。雖然嗰餐飯都係雞同鴨講，其實都捱得幾辛苦嘅。好，捱完呢餐飯之後，我出於一個好純情嘅大學生有嘅嗰種紳士風度，要送佢翻屋企啊嘛。不過佢又揸車，咁所以我咪坐上佢架車，跟住佢車佢自己同埋我啦，去到佢屋企。咁我落車我就拜拜噶啦，我就翻自己酒店，就係咁樣啦。送到去拜拜，行緊好靜嘅街頭。突然之間，嘣嘣嘣嘣，所有燈着晒，跟住突然間一大班人湧過嚟，全部都係韓國嘅警察，湧到埋嚟就將我撳低喺個地下，然後反手鎖埋手扣，踏咗翻差館，擺咗喺差館嘅裏面嘅嗰個羈留室。我唔知發生咩事嘅，我回想我做錯啲乜嘢咧？我犯咗啲咩法咧？打籃球啫，彈下琴嘅啫，唔知隔咗幾耐，唔知幾多日。終於有人放翻我出嚟，喂！我都要知咩事啊？究竟咩事？你信我，真係我人生嘅韓劇，同韓劇一樣咁誇張。原來係翻譯講啦，唔好意思啊，阿陳生，其實咧係咁，你嗰日約嗰個女仔食飯啊嘛，係咪？佢約我嘅大佬，好，佢約你啦。但係咧，原來佢嘅爸爸咧就喺2個星期前咧俾人謀殺，而你嘅出現就成為我哋覺得最大嘅嫌疑人物。大佬啊，真係韓劇嘅情節先會有，點都好啦。總之我只係冇罪啦，係你冇罪你走啦。睇今日幾多號啊？今日開 show 啦。於是我就由呢個韓國監獄即刻衝過去表演場地，就係咁樣演出咗
我一路2個月嚟籌備嘅呢一個演出，真人真事，韓國監獄，我真係去過，多得呢首歌，作曲曾女士。環星流動，娛樂同步。